分享話咧，香港係飲一杯暖暖地嘅葡萄糖溝水，飲完之後見到隔離個媽媽喺度嘔。大魔王來了，照咗希素嘅樣啦，個人有少少似 Simpsons，都有少少期待今年嘅冬天，因為我將會成為好暖嘅暖爐。好大個蛋飯啊，好搞笑！我呢一塊咧就係 1 egg and 10 egg white， yeah. 因為我哋咧之前買咗呢一個淨蛋飯，佢而家煎出嚟就咁樣，勁可愛啊佢！非常之淡嘅 Americano， 而家飲到淡到好似冰溶咗一半嘅嗰個感覺。對於中意飲咖啡嘅人嚟講，係唔知點解會飲啊，但係而家嘅我咧，我覺得飲呢個好舒服。你呢個係佢，我只係偷佢一兩啖嚟飲。番茄仔同青瓜就咁食真係好舒服啊！因為我呢個蛋餅唔知咩料，之前勁似蛋餅。又嚟到我中意嘅季節啦，大家睇下而家嘅氣温。25度啊！入秋啦，翻嚟大兩隻狗散步時候都覺得超大風，尤其是因為一山呢邊係再大風少少嘅，所以一件少少嘅外套仔而家係必備㗎啦。而家着短袖嘅可能都會驚吹親，但都冇費事病啦。我想講呢，喺香港翻嚟之後，我個肚咩料啊？但係好勁多，我去咗香港1個禮拜啫喎，我而家係發脹咗勁多。同埋大家記唔記得我之前唔係話買啲孕婦嘅褲嘅？而家天氣涼啦，終於可以拎翻出嚟着。而家唔知點解咧，個肚大咗之後，反而我覺得着得舒服啲，即係有個包覆感。加上天氣涼咗啦，跟住都唔會話覺得好熱。但我想講，我喺香港開始我就覺得我個人再發滾咗，因為翻到嚟呢2晚基本上冷氣要校到21度，冚唔到被，成晚瞓覺都覺得好係，都有少少期待今年嘅冬天，因為我將會成為好暖嘅暖爐。本身其實都幾怕凍嘅，但係我覺得今年冬天咧應該可以着啲衫薄啲，氣温幾舒服。我覺得呢個懷孕嘅時間都幾唔錯，冬天生仔好似都幾好。家姐，天氣超好，雖然有太陽，但係好涼爽。希素，我哋出咗嚟散步啊！先得咋？괜찮아, 맛있는 거야. 네, 가자. 네, 가자. 네, 가자. 我琴日出咗個 story 話陣間要去飲糖水啦，跟住收到好多 DM， 好多前輩們同我講，就話飲完糖水之後咧，記得唔好枕坐喺度或者瞓覺，要多啲喐動啦，個血糖先至會跌。非常之好嘅小 tips。所以點解而家我都出咗嚟同狗狗散步？因為雖然佢話唔使空肚去 check 啦，咁但係始終食咗嘢，同埋我忽然間諗起我頭先食嘅係番茄仔，番茄仔好似係被歸為水果，忽然間先醒起呢樣嘢，所以出嚟行一行，等血糖可以再跌啲。哇！ 테디 어디 있어? 와 괜찮아. 이거 불편해. 똥꼬 불편해. 아유 이거 테디야. 괜찮아 집에 가자. 好啦，而家就要準備出發啦。咁我喺 DM 啦，同埋之前咧喺度碌 reels 嘅時候，都見到好多前輩們喺度分享，就話糖水真係好甜，好難飲，然之後好容易嘔啦。咁所以就有衍生一啲佢哋少少嘅方法出嚟。有啲人分享佢哋會帶埋 sparkling water 一齊溝埋嚟飲，跟住有啲人就話可以飲完糖水之後食個檸檬，亦都有人話用飲管飲咁燉啲糖水唔使掂到口腔，直接可以吞落去。咁應該真係每間醫院嘅做法唔同啦。咁我哋間醫院咧係唔俾溝任何嘅嘢，咁所以我就唯有準備一支飲管，但我屋企係冇即棄飲管，所以就帶咗支平時都會用嘅 silicone。咁但係呢啲嘅方法咧，全部都見到中華圈嘅媽媽們分享啦，韓國嘅媽媽們咧就暫時冇見到，同埋其實而家差唔多過咗3個鐘啦，跟住我開始肚餓啦。咁一陣間飲完糖水再 check 完之後，應該就即刻可以解放啦，所以就諗住帶個小零食過去。呢個就我頭3個月孕吐都頗嚴重嘅時候買翻嚟。嗰陣我見到有人話咧食梳打餅可以舒緩啦，但我自己就唔係咁有效，所以我就剩翻好多喺度。大魔王來了，橙味，聞落去係好味嘅味嚟喎。跟住頭先姑娘話可以用飲管飲，好味喎。而家好甜。It tastes like a very sweet Fanta。我覺得完全唔難飲，就係好甜好甜冇氣嘅芬達，同埋佢啲糖水係唔結身嘅，所以都幾易入口，完全冇覺得想嘔。我唔知啦，陣間可能會啦。我覺得佢好味。
咁呢個張紙咧就抹得我陣1個鐘，佢就即刻去抽血啦。跟住喺呢個過程裏面，我係唔可以食任何或者飲任何嘅嘢，水都唔得。而家等1個鐘啊嘛，跟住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就照埋呢一個立體超聲波，咁都話 around 需要1個鐘嘅時間，所以就剛剛好。係，只不過好多人話，即係飲完糖水之後，我要行下喐動下，呢個就可能做唔到。但係而家過5分鐘係真係開始有少少想反胃。머리는 딱 평균 크기예요. 배둘레는 27주 넘어서 조금 커요. 배가 통통하고 다리도 잘 길어져서 1063g 됐거든요. 주스에 맞게 잘 크고 있고 양도 충분하고 그래서 애기는 이상 없고 오늘 체열 한 번만 잘 통과하면 좋을 것 같아요. 3주 뒤에 또 오시면 돼요. 예방접종도 할 거거든요. 100일에. 여행도 갔다 왔는데. 네, 근데 안 늘었어요. 잘하고 있는 거예요. 제가 체중 안 늘면은 그러면 애기만 늘고 잘 커요. 그것도 단 거 때문이죠. 단 거를 안 먹어도 애기가 클 수도 있어요. 그거는 애기가 원래 그냥 통통한 애기일 수 있거든요. 그럼 일단 단 거 줄이는 게 좋죠. 好，又再一次成功產檢。今日成個產檢係2個鐘，其實好短，但係短時間裏面做咗好多嘢，所以好攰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今日或者聽日唔好收到電話就得啦。因為如果糖水過關嘅話呢，1個禮拜之後就會收到 message。但係如果唔 OK 嘅話，因為要再快啲 test， 所以佢就會盡快打電話俾我哋，所以就要求神拜佛，唔好收到任何嘅電話。而家真係好多，而家即刻去食嘢先。你睇啲超聲波相，頭先實在冇時間睇。今日我哋係照立體超聲波嘛，所以就冇平時黑色好長嗰張，但係今次就有。照咗 Hazel 嘅樣啦，因為今次其實要照佢樣啦，但係佢係連續幾個禮拜都冇好大嘅變換佢嘅位，佢 keep 住個頭喺度 pat pat 喺度，同埋佢隻腳喺度啦。之前幾次照嘅時候都係咁樣，咁所以 Hazel 個樣算係唔係照得非常之成功，我哋淨係照到側面，換咗佢，因為出面分緊人食煙。係好lazy。唔係啊 ，she's still moving， just that she's not moving her head。好低啊佢，所以我 keep 住 feel 到胎動症，佢 pat pat 喺度喐咯。佢可能會有少少似我，因為我真係盡量可以唔喐就唔喐，但係我唔可以 keep 住同一個動作唔喐，即係我都會喺一個位度，但係喺同一個位度喐身喐勢咯。但係佢而家呢個樣有少少似 Simpson。呢個係積聚。不過神經官能好好啦，同我哋講，如果我哋唔滿意嘅話，可以再約下一次，或者甚至乎取消都得，退翻錢俾我哋。但係佢亦都同我哋講，如果 BB 都 keep 住幾個禮拜都係大概咁上下位置嘅話，其實下一次再照其實都好大機會都唔會照到正面咯。同埋因為週數越大嘅話 ，BB 嗰個喺羊水裡面個空間越細，都更加難照，咁所以照成功嘅機率都會低啲啲。好彩我一路都覺得，即係就算照到正面都唔會係 exactly 睇到佢個樣，純粹都係愛嚟留念，所以我哋最後決定都係要。因為頭先見醫生嘅時候呢，佢話我控制得幾好啊，體重又唔係升咗好多啦，即係我去完香港翻嚟，即係重咗0.5 kg。然之後上次咪話 Hazel 個肚係大咗2週嘅。但係呢3個禮拜落去完日本食拉麵之麵，喺香港食咁多澱粉質嘢，但係 Hazel 個肚係細咗，佢而家只係大多幾日，見到自己嘅努力冇白費，所以我覺得目前我控制自己飲食嘅方法係可行嘅，想食乜嘢都會食，但係控制個量同埋次數冇咁多，因為翻嚟之後都就咁食啲青瓜嗰啲嘢，但係我而家好肚，非常好想食 burger。夠味喎，同埋其實 burger 比想像中係健康嘅嘢食，因為佢滿滿嘅蛋白質同菜，係個包係精緻澱粉啫。如果你包唔食晒，其實係非常之健康。我而家嚟咗超市，通常我哋買餸咧都係上網落單，咁但係上網落單都要少少時間。咁今晚咧係冇晒食材嘅，所以就買少少今晚可能想食嘅嘢。頭先食完 burger， 覺得今晚我又想食翻啲清爽嘅嘢，所以可能買啲可以浸生食嘅菜類，燈籠椒。番茄仔勁唔中意食大嘅番茄咯，但係番茄仔咧我就覺得好味。然後呢一個即食豆腐真係好好味，上網要買一大 pack 先，跟住再買多個肉類就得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屋企有三文魚同埋有雞胸肉，唔係喎 ，Josh 都要食喎。啊，其實出咗去唔係好耐，但係好似做好多嘢咁樣，好攰啊，陣間唔想整嘢食啊，求其啦買個雞算。咦，定係買呢啲即食嘅咧？佢個配物唔知會唔會真係好辣咧？真係唔知韓國嘅基準，揀個唔辣嘅。好
我個超市咧係連住摩登 house，啱啱見到一樣，我覺得好適合我而家用嘅嘢，脱水器，仲係迷你 size。我屋企其實有個類似咁嘅大 size 嘅，佢呢個 size 係超級好，即係譬如頭先洗嗰啲番茄仔咧，因為完美啊，係呢個 size。而家先哦，嚟。好啦，而家翻咗嚟屋企啦。頭先其實我飲完糖水之後咧，即刻出咗個 story 分享，我覺得好味啦。跟住收到勁多 DM 話覺得好神奇。我見到好多 DM 都好大反應啊，因為大部分都係話覺得勁難飲、勁嘔啦。我見到有人分享話咧，香港係飲一杯暖暖地嘅葡萄糖溝水，飲完之後見到隔離個媽媽喺度嘔緊咯。跟住問點解可以係芬達味，而且係多勁多咧？因為我飲過150ml，但係香港係飲300ml，Starbucks Fancy Size， 但係8成滿咯。哇，咁樣聽落去其實都覺得幾可怕嘅喎。身為醫護人員，第一次見到孕婦可以接受。我本身都喺度諗緊係咪我平時都即係食開重口味，韓國啲嘢偏甜，係所以我嘅接受能力會高咗。但係而家咁樣睇完之後，我真係覺得韓國糖水應該係好味啲，至少佢份量係香港嘅一半，同埋佢飲落去唔係結身啦，都容易入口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見到佢兩個 DM 都係覺得糖水唔難飲，但係佢哋兩個都係過唔到關嘅。我聽日唔想收到電話。掌聲鼓勵，正常啊，成功過關啊！但係佢勁快就 send 咗結果咯，本身咪為等1個禮拜咁，但係今日係第2日咯。Anyway，而家好開心，證明我最近呢一陣子嘅血糖管理努力係冇白費到嘅。但係咧，我又有聽過話其實係關體質事咯，因為我身邊係有一位孕婦嘅，佢狂食嘢啦，佢食好多甜嘅添，但係佢係冇中到。但係亦都有聽講過話，由頭到尾都食唔到啲乜嘢嘅人，最後都係中咗妊娠糖尿。所以其實算唔算真係體質同埋運氣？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最近因為有咁樣開始去好好管理血糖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嘅飲食習慣，我個身體有少少唔同咗，即係我覺得成個人係比較健康，同埋冇咁容易攰，個人好似多翻啲精神咁樣。希望接下來呢幾個月咧都可以 keep 住呢一種飲食習慣，真係令我身體係完全去改變到嘅話咧，咁我真係成功啦！未來嘅生活咧就會變得健康好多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睇緊片嘅大家都係同我經歷緊同一個階段嘅話咧，一齊加油努力！多謝大家收睇下條片，再 update 我嘅懷孕記錄。拜拜。